你都犯法係咪先？唔知邊個犯法啊？我使驚你真係。依家我又驚你咩？我告到去外國都告死你。你去告啊！我唔驚人告㗎。唔驚啊！你而家口硬。我唔驚人告㗎。大家各自各食啦。你話有冇開口就告人咪？你知道佢講嘅佢幾賤嘅説話？你中意聞男人除啊咁樣喎？咩叫中意聞男人除啊？話人死啊，話人痴，話我白痴啊！呢啲係咪人身攻擊啊？我幾時有白痴啊？啊！我白痴。你如果係正常嘅人就唔會咁樣做。而家話我唔正常啊，係咪人身攻擊啊？呢啲算唔算人身攻擊啊？呢啲都係犯法嘅，知唔知啊？你而家人身攻擊話我。一人食一句，咁你又有位坐，咁係有位坐。香港係法治地區嚟㗎，講法律㗎。你犯咗法都唔知啊？係你犯法先我咋？犯咩法？你話我犯邊條法咧？你講啊！啊！我就算你恰我啊，恰阿婆啊！我就算唔讓位都唔係犯法啦，係嘛？有呢條法例嘅。啊！我唔讓位叫犯法，我係咪坐咗老人位唔讓俾你啊？我而家坐度，我繼續傾，佢又冇話要坐啊，佢企度睇風景咁樣啊，佢一話要坐，我即刻俾個位佢啊，咁佢都話即係拍台喎，我幾時拍台啊？我擺個台喺度。你知拐杖嘭一聲咁樣嘅咩態度啊？喂，我啲拐杖唔係咁樣擺嘅咩？點擺啊？你咁樣擺，你咩力度？咁我拍台。我咩力度關你咩事啊？即係啲態度咁樣喎。咩態度啊？你有咩態度啊？你啲態度好好咩？你態度好嘅你就唔會出聲。即係我不屑於同佢。你態度好你就唔會出聲。你停咗啦，係啊，大家。佢根本係佢幾賤啊！佢開口又話告我，埋口又話告我。你人身攻擊我又可以告你，我保留。開口就告我，埋口告，打電話報警喎。我你即管打。佢話我白痴。你即管打。我係咪白痴啊？佢而家你有冇講過佢話我白痴？